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要做一個簡稱叫做雞煲，全名咧就係雞髀菇煲。Sorry， 對唔住，我哋即刻開始做。好啦，咁啊雞髀菇煲咧要有少少蔬菜嘅。我哋今次咧用咗一個超級健康嘅秋葵。嗱，秋葵咧其實處理嘅方法咧好簡單嘅啫。我哋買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揾一啲鹽啦，跟住咧你就撈勻佢。Supposedly 咧，你就要將嗰啲鹽咧用嚟搓嗰個秋葵嘅，即係咁啊，搓。咁其實有咩用咧？咁嗰啲鹽咧係用嚟磨走嗰啲毛噶。OK， 假如你發現咦點解整極都好似唔係好啱咁樣嘅咧？我突然間醒起，我自己唔記得落少少水喎，哈哈！得啦，咁樣咁就黐身易啲啦。咁啊，捽咗之後放出嚟啦，費事捽極都捽唔晒咁好似。好，整晒之後，我哋咧擺翻入去啦，然後咧沖水，搞掂光脫脫，好乾淨。抹翻個砧板，我哋做第二樣嘢啦噃。跟住有個辣椒嘅，咁其實呢個辣椒咧，你話係咪一定要放咧？又唔係嘅，因為我覺得有個辣椒好似靚仔啲，咁啊純粹裝飾嘅啫。切開，跟住咧我哋入邊嗰啲啊當然唔要啦。好，呢啲唔要嘅，攞走佢先。好，沖一沖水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開啦。其實我就好簡單地切絲嘅啫。OK， 切好咗呢一個辣椒之後，抹一抹個砧板啦。跟住咧雞髀菇啦，雞髀菇咧我哋要抹一抹先嘅。廚房紙輕輕濕一濕佢，唔使全濕㗎嚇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咁抹一抹個菇啦。跟住咧我哋就要切咯噃。嗱，今次切咧就好容易嘅啫。嗱，切一個厚身啲嘅。嗱，呢啲你如果你真係想所有嘢都一樣嘅話咧，呢個啡色嘅頭咧係唔要嘅。不過我哋唔好嘥嘢，於是乎咧屋企餸冇所謂啦。其實頭尾嗰啲咧，通常啲人整靚咧唔要嘅，但係我哋要埋佢啊！好啦，跟住咧有少少騎呢嘢要你搞嘅，就係咧要將呢一個菇嘅面咧界少少痕喺度，因為咧我哋想佢入味啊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界少少痕喺度啦，見唔見啊？就係咁樣 ，OK， 做嘢啦。好啦，咁你嗰啲菇切到晒之後咧，我哋都要咧處理下啲秋葵嘅。咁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好，攞翻出嚟先。嗱，我哋啲秋葵咧，我哋切咗個丁先啦，跟住咧我哋打斜切，然後咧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就擺翻喺個兜度，如此類推，切咗佢先。嗱，切好晒啲秋葵之後咧，我建議大家咧用呢個保鮮紙包住嗰個兜，因為咧嗰啲黏嘢一乾嘅咧，最好嘅嘢咧就冇咗啦。咁於是乎包好佢先嚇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你攪埋啲薑同埋蒜，咁亦都係咧包實佢啦嚇。Alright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揾個平底鑊整熱咗佢先，抽氣先，大啲，然後咧就落啲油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要煎一煎嗰啲雞髀菇嘅，個火咧要係中上火啊嚇，即係比較大啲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揾切咗嗰邊咧就向下 ，OK。基本上咧，我哋係想將佢有少少金黃色啦嚇，咁啊呢個幾靚仔嘅呢啲，呢個OK 啊，耶！話時話咧，其實呢一個都可以做新年菜㗎，我覺得。因為都圓咕碌碌咁樣，金銀滿屋，哇！即刻諗到啊！我哋見到個頭即刻伏得幾快啊！圓咕碌碌，金銀滿屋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煎到佢有啲金黃色，好靚仔啦！哇！你睇下 ，nice， 好靚哦，好靚哦！嗰邊咧，我哋又係要煎到佢有少少金黃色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咧嗰啲油咧係冇晒，因為俾嗰啲菇咧索咗啊。OK， 咁但係我哋都要 keep 住啲大火啊，因為咧如果你太細火嘅話咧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就係啲菇咧水分好高嘅。咁如果你個火唔夠猛嘅話咧，咁佢啲水就會出嚟，你係蒸發得唔切，咁於是乎咧就變咗炆嘢㗎啦嚇。OK， 我哋唔想有呢件事發生嘅，我哋想煎香嗰啲菇啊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咁咧我哋就攞翻啲菇上嚟先，因為咧我撳落去咧，佢就啲咁多開始腍啦，而個底咧都 OK 啦。
你會見到咧有啲水分擠出嚟啦，開始。咁我哋咧唔想有呢啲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揾兩張廚房紙，小心手啊嚇！咁我哋咧輕輕抹一抹嗰個煎 pan，跟住開翻一個細啲嘅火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而家咧要炒一炒一啲冰糖啊。OK，咁我哋咧而家落咗啲少少油先，跟住咧冰糖。嗱，因為嗰個煎 pan 咧其實本身頭先都好熱噶啦嘛，咁所以咧嗰啲糖咧應該咧就係好快就會溶噶啦開始。咁但係點解我想叫大家細火啲咧？就係因為我驚你繼續用一個中或者中大火咁樣咧，嗰啲糖好快溶啦，跟住咧佢又好快會燶喎，我驚你 handle 唔切咧，咁咧就弊家伙啦。我寧願咧細翻少少火，咁等咧嗰啲糖溶得慢啲，咁你容易啲控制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好啦，咁啊差唔多咁上下咧，我哋可以開翻大少少啦個火，因為咧我哋要放翻啲菇落去咯。其實我哋而家做緊乜嘢咧？我哋咧將啲糖煮溶咗之後咧，佢又開始有少少焦糖化啦。咁焦糖化之後咧，就有啲啡色啦。咁其實我哋就係想有呢啲嘢放落菇度嘅。咁所以嚟咯，小心啲啊！佢有啲水出咗嚟㗎啦，會彈㗎吓。好啦，嗰啲菇咧就上嗰啲色啦。咁咧 which 係好靚嘅。OK。咁如果你想再上多啲嘅話咧，咁樣可以反一反啦。咁等個面咧都上下嘅 ，very nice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落啲豉油啦，跟住咧就落啲蠔油啦，然後落啲薑，兜一兜佢啦，落蒜。好啦，咁你聞到個香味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落啲水啦，熄呢一個細火，等佢慢慢煮一陣嚇 ，OK。好啦，咁樣咧，我哋用呢一個細火咧，咁啊煮咗呢啲菇咧，大概咧2分鐘。咁如果你咧個火咧唔知點解大咗啦嚇，或者你爐頭好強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嗰啲水係會蒸發多咗嘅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加翻啲落去 ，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已經係 OK 噶啦。咁喺呢一個等緊佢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預備定一個咧可以上台嘅煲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用一個砂鍋。咁啊，而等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熱一熱個砂鍋先。如果假如你又好似我咁用砂鍋嘅話咧，一定要揾條乾嘅毛巾去揸個砂鍋，因為咧都會好熱㗎嚇。留意啦 ，OK。我咧就已經係整熱咗呢一個鍋啦。咁而家我呢一個菇咧，亦都 ready，我就放喺另外一個爐頭度啦。好，跟住呢一度咧就開咗一個中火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落啲麻油啦。嗱，好快咧就 OK 噶啦。跟住倒你啲秋葵落去。嗱，我用緊咧係一個中慢火啦。咁因為咧嗰個煲咧其實唔係好大，我又唔可以用太大嘅火，啲火走晒出嚟咧，咁啊唔係太好啦。呢喺屋企唔好咁做啦。喺街嗰度你會見到好多砰砰聲嗰啲咁啊，人哋日日做啊嘛嚇。你屋企唔好搞咁多嘢啦。OK， 好啦，炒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可以放少少紅椒落去啦。咁啊，留翻啲放喺面啦嚇。咁你屋企你想又得，唔想又得，冇所謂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做啲咩咧？炒到咁上下，大概1分鐘之後，我哋咧就可以將你啲菇咧放上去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唔係淨係放咁少啦嚇。OK， 你可以放得多過我嘅。咁啊睇下你個器皿有幾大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嗰啲汁咧倒落去啦。用孤寒寡就最方便嘅，用平底鑊煎菇啊，呢啲就最好噶啦。OK， 好，哇，跟住咧冚翻一個蓋，繼續咧就係用呢個中火咧煮佢咧，大概咧1分鐘，然後咧連埋個蓋上台，打開食得，耶！食嘢啦，耶！正。哇！跟住攞一啲汁嘅秋葵，perfect，好香，好好啊！好食，入味。你嗰個雞尾菇咧，喺同個汁一齊煮嗰陣時咧。其實我建議大家咧用一個最細嘅火咧，可以慢慢煮佢，煮5分鐘添。
等嗰啲味咧再入啲。但係呢一個步驟，如果係咁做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嗰啲水就會蒸發得太多，咁於是乎咧你可能要加啲水啦，甚至乎咧可能要加翻啲生抽調翻嗰個鹹味嘅。OK， 咁呢個就你自己決定啦。但係都已經好好味啊！諗下過年可以煮呢個㗎，係嘛？頭先又講到啦，圓圓碌碌、圓咕碌碌 ，sorry， 金銀滿屋啊，有啲意頭，又健康，係嘛？又係菜，咁所以咧今年食得乾淨啲啦。OK 啊，呢個試下，平時都可以試嘅。帶飯亦都係一個一流嘅選擇嚟嘅。All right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食多啲。